大家好，我係 King Sir，歡迎 comment like share，最緊要就係撳一撳訂閱嘅鐘仔。偵探調查行業同社會民生息息相關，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嘅偵探調查常識、分析同埋真相，仲有如何分辨真假嘅偵探，仲有內幕，再加埋其他嘅社會話題，希望可以得到大家嘅支持，多謝。新一集大偵探，今集大偵探繼續我同肥晶。係，大家好啊！喂，肥晶，你又有咩問題啊？今日就冇乜問題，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呢，我哋做節目呢，就要同聽眾去互動嘅。咁所以呢，其實呢，大家嘅留言呢係好緊要嘅。我哋亦都會定時去睇一睇啲留言，然後呢就去回覆大家嘅留言咁樣嘅。係咁，我早排就見到個留言好有趣喎，就話不如King Sir可唔可以分享一啲我哋可能行動啊或者做 case 嘅時候關於靈異嘅現象喎。今日我哋請咗我哋同事三粒花上嚟啊！三粒花呢之前都喺節目度亮相過啦，佢對靈異就不嬲都有啲研究嘅，所以我就諗住自己偷懶一集，咁啊開完呢段開場白就走人。靈異三粒花，係啦，冇錯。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三粒花。喺未開始講呢個靈異故事之前，記得點讚、留言、叮叮訂閱、分享。你哋嘅點讚、留言、叮叮訂閱、分享係我哋嘅動力。如果講靈異呢，如果你有記得，我哋喺好多年前，應該係都有10年前啦。旺角太子唐樓碎屍案，係個母親應該呢就係嗨大咗，可能係吸毒啊咁嗰啲啦，嗰類啦，咁啊令到自己神志不清啦。咁而最終呢，就將自己個12歲嘅女6年班好可愛12歲嘅小妹妹，就喺個套房裏邊呢，就碎咗屍嘅。係，好似話當個女係怪獸啊嘛，佢受到幻覺影響。係啦，咁呢一單 case 呢，如果各位網友呢，喺翻 Google 太子唐樓碎屍案呢做 search 嘅話呢，都可以彈翻出嚟嘅。咁佢嗰個媽媽呢，就係一個新移民，佢嘅工作呢，就係一個做按摩嘅女郎嚟嘅。當然啦，嗰件事比較恐怖啦。我哋講嘅唔係嗰個碎屍案當時嗰個過程，個玄妙呢係咩呢？因為據我所知，呢間屋同你都好似某啲程度有個淵源嘅喎。同我有淵源嘅，因為間屋個屋主呢，個老人家呢，就係我一個認識嘅老人家好多年㗎啦。咁佢嘅仔女咁都係我認識同我哋一齊成長㗎啦。咁呢間屋喺未變碎屍案前呢，我就曾經有份上去幫手清垃圾啦。亦都上過間屋度呢，係當時有老人家呢跌親，咁我呢就孭住老人家去睇跌打嘅。咁所以呢，就係呢間屋係最終變咗凶宅。雖然對老人家或者對佢哋家人呢，就唔係一個好大嘅影響啊。咁當然清理間屋嗰陣時就好多麻煩嘢啦嚇。麻煩嘅意思唔係有好多古靈精怪嘅嘢，而係核突啊！你知清理碎屍案現場咁我聽翻嚟都係非常之嘔心嘅。係啊，呢啲唔係個個都接受到嘅，真係。係啦，但係有樣嘢好得意咧，就係間屋嘅其中一位老人家嘅仔女啦。因為佢哋全部都唔係喺香港嘅，本身亦都喺台灣生活啦。咁而呢個喺台灣生活呢，有一日突然之間就打俾我，都有事隔，我諗應該有2年後3年㗎啦。突然間打俾我啦，就話喂，我頭先食緊午餐嗰陣時，突然之間打咗個冷震，咁跟住呢，就見到阿妹妹出現咗。妹妹，即係嗰位死者。冇錯。哇！突然間閃一閃過喺佢面前，就話佢係冇衫着，好凍，係嗰幾秒鐘嘅嘢。當事人就好騰雞啦，因為當事人呢已經好多年冇去過嗰間屋度。嗰間屋係佢母親就交咗俾佢阿妹嘅。即刻打咗俾我。咁但係點解顯示喺佢面前呢，而唔係顯示喺佢個妹面前呢？咁奇怪嘅？我真係答你唔到啦。呢個就係玄妙啦。咁我跟住佢就問我點處理。咁我就話咁啦，你去附近嘅廟，就燒翻一個布衣啊，即係衣紙啊，因為佢冇衫褲凍啊嘛，咁我燒一包衣紙俾佢，就係衣服嚟嘅。咁我亦都冇辦法去揾得翻呢個小妹妹嘅遺物或者個衣着啦，即係咁多年啊嘛已經。咁跟住就我就幫佢查證翻阿妹妹嘅名啦，同埋查證翻阿妹妹嘅出生
年份啦，因為你燒衣紙俾佢，你都要令到佢收到啊嘛。喺咁嘅情形下咧，咁我就做咗一啲 search 查冊啦，咁就揾翻阿妹個名、年份，咁跟住咧我就叫呢位男當事人係老人家嘅仔啦，咁我就叫佢附近一間大啲嘅廟啦，咁大啲嘅廟就係龍山寺，即係曉河夜市附近。台北市嗰間龍山寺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咁就去咗嗰度，佢就燒咗紙之後，我就得㗎啦，心安理得，因為你又唔認識佢，咁啊點解佢會報俾你咧？咁我話呢啲可能係啲緣分啦。因為 King Sir唔係喎，我諗下，忽然間覺得咧，應該係個妹妹都好聰明喎，因為你同嗰個男當事人係相熟啲㗎嘛。係啊。咁可能佢就知道你有料到，跟住咧特登咧報俾你個 friend。咁樣，因為如果報俾個家姐或者報俾其他人咧，幫唔到手㗎。可能佢唔理㗎。男當事人咧，以當時我同佢嘅關係咧，佢有乜頭暈身㷫嘢都會揾下我問嘅。不過我就話，因為你又冇做過任何對佢唔住嘅嘢，整件事都唔關你哋嘅家庭事，係咪？完全冇關咯。係啦，呢個咧只能夠咁講，咁啱啦，係冥冥中咯。咁你話好玄妙，我就覺得啲巧合。係啦。你話好玄，講到好玄，好多古靈精怪嘢喺裏邊，我就覺得完全唔需要。確實呢件事咧就同我咧就叫擦身而過啦，同埋成件事咧就我同間屋嘅屋主各人我都係有一定嘅瓜葛啦。咁就所以咧我就知道好多詳情啦。咁但係亦都係唔係一啲壞嘅影響嘅嘢嚟嘅，都係幫人啫，其實係冇錯，都係幫嘅。咁啊好正面添啊，仲要係咁啊好啦，呢一件事就亦都告一段落啦。咁就但係啱啱咧早2天，而家講第二個 case 啦。第二個 case 咧，就點解會有啲玄妙咧？你有冇記得我哋曾經係幫過一單 case， 幫個爸爸，一個富有嘅爸爸，就揾翻個仔。有印象。當時咧疫情嘅，咁咧就疫情啱啱放，2023啱啱放，通關冇咯。通關㗎啦，啱啱開，已經通咗關㗎啦，香港通咗關㗎啦。咁跟住咧就係有一個富有嘅爸爸，咁佢個仔咧就喺美國讀書。呢個爸爸嘅近身侍衛啦，即係我哋叫跑腿啦上嚟我哋寫字樓就做咗個委託嘅。點解會委託到我哋？件事唔應該關香港事嘅喎。係咯，咁點解揾到你咧？嗱，呢個爸爸咧就安置咗個仔喺美國讀書啊嘛，咁就放咗喺一個親戚嘅屋企嘅，咁佢就寄居喺個親戚嘅屋企，個仔就喺嗰個州郡裏邊咧就係翻大學嘅。輾轉都最尾嗰年啦，亦都係疫情嘅期間。大家 last 嗰一年就比較奇怪咧，就係佢成年咧冇翻屋企瞓，即係冇翻嗰個寄居家庭嗰度。冇錯，嗰個寄居家庭係自己親戚嚟㗎，唔係搭檔嗰啲寄居家庭啊，係冇翻到去。而跟住咧嗰年咧，原來佢成年嘅時間裏邊咧，都係喺學校嘅 lab 實驗室嗰類嘅地方咧，就喺度瞓嘅。會唔會醉心於研究啫？其實嗱，佢係讀呢個生物科技嘅，咁會唔會佢好迷讀書啊，好愛啊？咁我索性咧就以實驗室為家，連翻屋企啦。嗱，呢個我唔知。而跟住之後咧就同父親同家庭失去聯絡嘅。咁跟住咧就係所有電話斷晒。佢爸爸就話：咦，失去咗聯絡，因為最後咧係喺個 lab 裏邊揾見過個仔嘅蹤影。最後俾人見到嘅地方係啦，喺個 lab 度。咁跟住當然啦，嗰個親戚亦都揾唔翻，喺 lab 喺學校亦都揾唔翻呢一個仔。咁跟住無影無蹤，電話所有嘢唔通。咁佢跟住咧就喺美國揾咗個私家偵探。收費絕對相信唔便宜啊！美國偵探就話個仔嚟咗香港，佢有美國嘅出境資料嚟咗香港咧，佢仲要查證到，因為呢個富有嘅老豆咧係有俾過一筆錢個仔生活費啦，嗰筆錢唔係少嘅錢嚟㗎。咁咧就俾咗啲錢佢，咁話俾佢聽咧，就你讀完書畢咗業，如果你仲想再讀嘅，你就攞住啲錢繼續讀，可能讀研究生啊、讀博士啊咁嗰啲啦，錢就俾咗個仔㗎啦。而美國私家偵探好叻，竟然咧就話揾到阿仔就將啲錢咧就 deposit 咗喺香港3間銀行，3間仲有大銀行喎，一間係獅子啦，一
一間啊我哋揸兜一間揸兜咧，一間我哋祖國中國銀行啦咁就，跟住咧亦都揾到一個地址喎，而個地址咧我好記得係喺半山麥當勞道，有門牌 number 直有門牌 number 單位號數層數，我哋成日講啦黃埔花園第一座18樓 C 座咁樣嘅，exactly 就係嗰個單位咁樣嘅。咁跟住就廣大真係咁好神通廣大啦係咯。我未做任何嘢之前，咁我就同阿中間跑腿，我就反問過，既然美國偵探都揾到咁巴閉可以 check 到銀行啦，咁嗰個銀行就應該係見到阿仔個名啦，係咪？咁有一個地址啦，咁有 account number 噶嘛，係啊，有聯絡電話噶嘛，係啊，不論嗰個係一個大陸電話、香港電話、美國電話，都會有個聯絡電話，有個 email 噶嘛，係啦，竟然答唔翻我喎。我總之就得我哋見到咧就1號銀行咧就有10萬蚊美金，2號銀行咧就有6萬蚊美金，3號銀行咧就有都係10萬蚊美金。咁個地址3個銀行嘅地址都係登記呢個麥當勞道18樓 C 座咁樣。哦，冇聯絡電話，冇聯絡 email。咁銀行點會聯絡到個咩咧？咁樣如果你咁巴閉 check 到銀行嘅話，因為美國嗰啲有啲咩中情局嗰啲背景好犀利噶嘛，人哋。個個都話自己扮有背景噶啦，呢個又話同部隊有背景，嗰個又話同部隊有背景，跟住仲要影埋啲相。而我哋都根據呢個麥當勞道嘅地址，我哋去到現場敲埋門，我哋揾到間屋裏邊有人開門喎。係。咁我哋就道明來意，我哋想揾一位年青人，因為呢位年青人咧就得25、26歲啫。咁我哋好啦，佢嘅外號咧就叫老夫子。咁我哋咧就去到麥當勞道登堂入室咁樣去揾呢個老夫子啦。開門嘅人咧，竟然自稱都係老夫子喎，佢個名都係叫做老夫子喎。呢下嘢好笑喎。係。跟住我話喂，我哋想揾一個25、26歲嘅老夫子喎咁樣。佢話我就係一個50幾歲嘅老夫子。係同名同姓，但係冇呢個人，冇你所揾嗰個人。我亦都喺呢一個地址咧，就住咗10年噶啦。而呢個人嘅名咧，中英文名都同名同姓喎。咁好啦，咁我就問佢：喂，阿生，你係咪有呢個 Hong Kong Bank 戶口啊、獅子戶口啊、中國銀行戶口啊咁樣？佢話係啊咁樣。咁好啦，咁我就只係諗。呢間屋既然唔同我哋嘅目標嗰位年青人阿仔冇關係喎，又喺度住咗10年，而我哋揾到開門呢一個人咧，佢本身就係一個港漂嚟嘅。哦，即係都係有內地背景嘅。新嚟香港，但係就嚟做嘢嘅。我佢出示埋身份證俾我睇添。既然咁嘅話，就告一段落啦。喂，咁即係話嗰啲美國偵探真係流流地喎，佢都冇 fact check 嘅喎。你揾個同名同姓，佢只不過用一個同名同姓就當係。即係諗住遠隔重洋，你點都追究唔到，咁你求其俾啲 number 你，求其俾啲資料你咁解？你當佢係啦，嗱，講唔通㗎，因為既然你話揾到佢一啲資料，你揾到個資料只不過同名同姓，出生日期咧，你係咪要你揾嗰個 target 嗰個年份、嗰個年紀先，嗰一撮人先？係。你話喂，一個50歲嘅人同一個49或者51。相似啊，咁你都要拉近啲啊！喂，我揾嗰個25、6，你而家走出嚟呢個50幾，一個 double，即係同佢嘅老豆一樣年份。冇錯啦，因為我哋就知道呢壇嘢流料啦。咁我跟住我哋就向個客反映翻，喂，靠唔住，信唔過，不可能。呢個美國揸流灘嘅偵探真係流偵探啊！呢個叫 Mr. Lau 啊！我哋用其他嘅方法啦，借助到一啲朋友嘅幫手啦。而有一個點解會有個懸疑故事咧？有一日，我記得係2024年嘅，應該係一個夏天，深麻8、9月啦，喺一個飯局裏邊咧，嗰飯局唔係好多人嘅咋，得4、5個人嘅啫。咁裏邊咧，我就認識咗一位比較外形比較特別啲嘅。所以我點解我話佢外形比較特別啲咧？佢每一次出街咧，我哋會孭背囊啊。咁但係佢唔孭背囊嘅，佢係揸住一個好大個嘅紅白藍袋。咁咧，
咁我就覺得好得意。而呢個紅拖住白藍個車仔咁行喎，仲要係拖住個車仔咁樣，比較特別嘅呢個外形。嗱，嗰晚食飯嗰幾個朋友咧，個個都係做生意，但係我點解無端端多咗一個朋友出現第一次見面嘅，講下咧，咁佢就知道我喺 YouTube 講嘢啦。咁我當時嘅拍檔咧就係重案組王 Sir。係。咁原來呢一個紅白藍朋友咧就好中意奇案嘅，咁佢就知道我識重案組王 Sir，咁啊想我介紹啦。跟住咧就佢話你就問我做成行，佢覺得我樣好似好多煩惱咁。係。當時真係好多煩惱，因為點解咧？2023疫情開關第一年，衰到無倫，冇反彈。2024冇反彈之餘，比2023更差。咁跟住梗係愁啦，憂柴憂米啦。咁跟住佢就同埋當時啱啱就係有單 case 咧，就富有老豆揾阿仔，因為如果我揾到阿仔咧，一個花紅係唔少錢嘅。即係可以解燃眉之急㗎啦。點止解燃眉之急啊！直情係幾年都夠食啊！咁我哋做咗賞金獵人㗎啦，你明嘛？咁跟住就我就揾下，原來呢一位紅白藍師兄咧，竟然原來係一個師傅嚟，即係啲高人嚟嘅。係。咁跟住咧，佢就我話我試下幫你拆解下你個煩惱，睇得唔得啦？咁就攞咗副牌出嚟。嗱，嗰副牌當然唔係普通嘅13張啤牌啦，塔羅牌呢個係佢嗰副唔係普通塔羅牌嚟㗎，佢嗰副係易經塔羅啊。係易經塔羅，呢個有聽過呢個。易經塔羅係比塔羅更高一個層次，而呢個層次咧係高級到有人話俾我聽，係歸類於唔係大學生㗎咯，歸類於研究生或博士喎。易經塔羅係啊，其實好多一啲大學嘅學者都有研究呢樣嘢嘅，即係佢係一個科學都唔係話流流地嘅，呢樣嘢真係可信嘅。如果你甚至乎你嗰個功力唔係冇咁上下，你駕馭唔到，亦都唔會玩得到易經塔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所認識嘅就係好皮毛啦。咁啊，跟住佢就攞咗副牌出嚟幫我抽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嘅問題就問係我喺呢一單富有父親尋仔呢個 case 裏邊，我能唔能夠解決到，能唔能夠完成？但係有樣嘢好得意就係副牌開出嚟係冇話俾我聽，我能唔能夠完成喎？啊？即係冇任何指示，冇任何指示，我能唔能夠完成？但係副牌裏邊咧就出咗個 message， 係點樣咧？情緒病。即係咪話你煩惱都有情緒病啊？驚？唔係，係呢位失咗蹤嘅年青人有情緒病。哦，即係嗰個當事人。個當事人有情緒病。係。而呢一件事咧，因為係個跑腿啊，同我直接單對單接觸嘅。係冇，我冇同任何人講。係。而當時有樣嘢就係我梗係知道個樣係點樣啦，我有相噶嘛。而呢個年青人個樣咧皺晒眉頭。而呢個皺晒眉頭真係，我就覺得好特別嘅。咁啊，當然咧不謀而合啦。而呢個不謀而合就冥冥中，因為咧最終副牌俾我嘅 message 咧，就係你揾嗰位當事人，佢亦都知道，副牌亦都知道咁講有情緒病嘅。咁好啦，點解騎呢？點解奇怪？點解巧合？點解靈異咧？喺整件事之後咧，你記唔記得喺時隔幾個月？阿紅白藍咧就上咗嚟寫字樓。有啊，記得啊。咁跟住咧，我都係想追問呢一件事，因為我哋作為一個賞金獵人，如果我哋做到呢一單嘢嘅話咧，我哋就解決咗好多生意噶咯。係。雖然疫情咧生意跌，即係當然係有跌啦，但係有跌，咁我呢個都算係一個好重賞金 case，我哋都好想完成得到噶嘛，亦都唔關我哋其他嘅 case 事啦。咁跟住之後就。你而家上嚟同我哋做咗好多搖擺啊，係啊，嗰個靈擺做好多靈擺有好多測試啊咁樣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其實當時紅白藍咧做咗好多動作，好多安排，我係好陌生嘅，我亦都唔識嘅。但係姑且一信，姑且亦都一試。係。但係嗰度嗰啲，我覺得唔使講啦，亦都過咗去啦。但係佢就話呢個人係呢個年青人啊，沙中呢個年青人咧。係平安，冇事，
而最終呢，就俾咗一個 message 我呢，我係有一啲方法嘅，但係亦都冇講我能唔能夠完成得到。咁好啦，事隔2年後，啱啱我個客阿跑腿係就揾我啱啱嘅啫喎，喎，啱啱嘅咋？點解會揾我呢？咁樣佢就話俾我聽，揾翻阿仔啦。喺邊度揾到佢咧？阿仔亦都翻咗去老家噶啦，我即係翻去內地啦，已經翻咗去內地，翻咗去老家，翻咗去老家個區啊！但係點解又會講到我關我事咧咁樣？因為喺我哋最後同阿跑腿見面嘅時候裏邊咧，其實我有一個眉目，因為我哋揾到一個社交媒體，我相信呢個社交媒體係阿仔新開嘅一個 account 嚟。點解我又會咁講話會係咧？因為佢哋用嗰個卡通圖像啊，嗱，嗰個卡通圖像唔係蜘蛛俠，唔係蝙蝠俠，唔係萬能俠，好特別嘅卡通嚟。咁而佢係用佢本身佢舊嗰個社交媒體嗰個頭像咧，都係呢個卡通，都係呢個卡通，係極少人用嘅。我只能夠話俾你聽係罕有啦。咁跟住我就喺一個社交媒體裏邊咧，我又揾到一個新嘅頭像。而呢個新嘅頭像同佢舊嘅頭像咧係大同小異，但係個網名係一樣，我係唔識呢個網名嘅。同名又同頭像，大同小異嘅頭像，係，但係唔係話同，即係你話係，你知係大同小異，因為佢譬如佢用叮當，咁你就一知道叮當你就係㗎啦。我唔理你側面、前面、後面、上面、下面、側面，你都知道嗰個係叮當嚟㗎嘛。即係個感覺上好強嘅感覺，就話呢個應該係同一個人啦。係。而最重要咧，佢就用咗一個英文名，呢個名我要查藥名啊，竟然藥名咁緊要啊！喺藥名裏邊嗰列，我哋嗰一欄裏邊，我先查到啊。係嗰個係一種情緒病抑鬱症用嘅一種好特別嘅藥。哦，即係佢用咗一個藥物名嚟。唔係血清素啊！血清素大家都知啦，都聽過，好容易啦咁樣。我都唔識拼，唔識讀呢個名，好長嘅。咁因為好少人你會用呢種名嚟用作為網名噶嘛，係咯。咁啊嗱，所以個網名咧唔係佢 register 嗰個網名係叫做，譬如我就係叫做呢嘢叫做法國血清素，咁佢唔係用法國血清素呢個名喎，只不過佢嗰個頭像嗰張相裏邊有呢個字啫喎，係，但係你唔能夠用法國血清素呢個名裏邊係 search 到佢揾得到佢喎。當然啦，我亦都有俾過呢個頭像阿父親睇過，同埋俾阿跑腿睇過。咁啊，最終呢件事咧就停咗年幾啦，接近2年啦。係啊，都好耐啦。係啦，咁佢今日咧就揾我，就係多謝我當日因為揾到呢個頭像，揾到佢個新嘅 social media 嘅 account。咁從而原來阿父親就 bypass 咗我，佢用佢自己嘅方法就聯繫到尋根問底，左兜右兜，而最終咧就係揾到阿仔，亦都知道阿仔喺邊度，亦都揾到阿仔嘅下落，亦都當然影到相啦，亦都見到阿仔佢而家係正常生活緊嘅。既然阿仔佢有佢嘅生活，佢唔想揾佢父母，唔想揾佢嘅家庭，咁可能因為個病人啦，你作為一個病人咧係需要靜養啊，尤其呢啲情緒，尤其情緒病啊。咁其實某程度上，阿大師佢俾到你一個牽使，就係同呢個情緒病有關嘅。其實某程度係幫咗破呢單案嘅喎。係，即係如果唔係，你都唔會留意到呢一個頭像上面呢個名，即係你都唔會覺得係好特別啦。冇錯，佢副牌當時佢出現嘅 message 係令到我，即係當然有一個觸動啦。係之後我亦都向着呢個方向就四處搜尋啦。我好開心，多謝阿跑腿就發晒 message 嚟讚賞我哋啦。哇！你同嗰個美國偵探淨高低立見啦咁樣。你一嘢就踢爆話佢啲資料完全都係錯誤噶啦，唔真實噶啦，假噶啦咁樣。咁多謝讚賞啦。雖然唔係我親手揾得翻，但係因為我哋揾到一個線索嘅源頭，而令到佢有醒覺去揾得到，揾翻阿仔。但當然啦，我梗係希望佢有打賞啦。我哋作為食賞金嘅人，
係應該有打賞噶嘛。冇錯。咁啊，我未知啊，可能佢遲啲有打賞啦。可能但係暫遲啲時啲剎那未啦嚇。咁我希望佢聽到呢個節目咧，咁佢跟住記住打賞我喎。咁咧呢一個咧係咪我哋冥冥中？但係我咧雖然我冇打，而家未收到打賞，但係我都好開心，亦都好滿足，因為個客都知道係我哋嘅料，係我哋真係幫佢處理到一啲嘢，而令到件事好順理成章咁一步一步咁樣揾得翻個仔。呢個係我哋一路嚟嘅堅持啦，一路我哋叫喺尋親，我哋一路都係叫堅持啊！我哋一定要真材實料，係啦，真刀真槍。而我哋能夠完成到我哋工作，雖然我哋只係完成咗一部分，但係有一部分我哋係未完成。但係原來係因為我哋嘅線頭，而最終揾得翻個仔。咁樣仲唔開心？咁樣仲唔滿足？係咪啊？啱啊！因為始終我哋呢個行業，老實講係靠口碑噶嘛，即係呢啲唔係靠吹㗎，冇錯啦，唔係靠流㗎，唔係靠握手。啊，唔係同阿長官影張相，你就係你有料到㗎。即係我哋唔會貼啲特首合照喺個門口度㗎嘛，呢啲冇用㗎。其實當然我好多謝網友提問我哋啦。咁嗱，裏面嘅故事係咪冥冥中咧？係咪玄咧？係咪一定要靈異咧？係玄異啊！玄係玄機嘅玄，異就係奇異或者異數，玄異啊！希望各位網友喺評論區裏邊記得留言，多啲提問。咁喺未完結前，記得點讚、留言、叮叮訂閱、分享。你哋嘅點讚、留言、叮叮訂閱、分享係我哋嘅動力。拜拜。拜拜。